誒，係咪成功咗啦？我啱啱係唔成功㗎喎。唔該抹嘴添。我話樣嘢俾你聽，我哋係咪成功咗啦？我啱啱佢彈出嚟咧，佢話我個息路有問題，可唔可以幫我睇我係咪成功咗啦？好，我哋開始啦，入過嚟4個 hi 先，做咗呢個係啦。我哋做咗呢個 Westwood 先，跟住就嚟我哋個Doctor Concept 同埋 Doctor October 係啦，成功咗啦！我見阿總編話我成功咗啦。咁入嚟記得分享喎，分享嘅話咧夠300次，即刻馬上就派咗我哋個購物金俾你先，派咗我哋個10蚊嘅購物金先。Hello，唔好意思啊，遲咗啊，因為呢度塞車啊 ，London 呢度塞車啊，塞得好勁。跟住之後咧，靚仔老細咧。即刻喺門口抌低咗我，跟住就走咗啦，就離開即係去咗泊車。我意思係即係去咗泊車。咁跟住之後咧，但係咧我就頭甩計甩啦，就搞到而家個形象就有少少奇怪嘅，但係唔緊要。咁跟住之後咧嚟啦，開始啦，幫我分享咗先，有啲幫我分享先啦。有冇人中意 Westwood？ 有冇人中意 Westwood 先？嗱 Westwood 咧，我哋陣間咧會有折扣俾你哋嘅喎，咁我哋就有一個好好嘅 promotion， 好靚仔。咁如果你亦都有喺埋嗰個全個 trip 裏邊買滿咗10件，跟住之後小編可唔可以係咪總編嚟喎？今日係大佬嚟嘅，唔記得咗添。總編可唔可以幫我寫咧？買滿10件。Westwood 買滿10件嘅話，我哋會再有嗰個10蚊回贈，只限最後一場啦，英國最後一場啦，跟住我哋就開始上我哋啲名牌啦，我哋就會開始上我哋啲名牌，好凍啊呢邊，我病病地啊，所以我要靠供應商佢哋帶住我行啦，因為我有時呢邊好凍啊，呢邊太凍啦，有少少好似人哋有啲咧沙沙地聲咁啊。下先幾時做謝玲姐姐有個蚊怕水同埋個瞓覺軟殼？可以喎，你想唔要啊？你哋想要我叫阿風叔叔，因為我依排唔返香港，但係有風叔叔喺度啊嘛。我依排唔返香港，要起碼過咗個 Christmas 啦，我諗要過咗個 Christmas 啦，我哋先會有機會再踏足呢個亞洲啦。但係你見到阿 Sam 啦，韓國聽日會有呢個羽絨啊。咁就希望講喺點解我咁急想阿 Sam 幫我快啲搞掂個羽絨咧？因為你哋開始去旅行啦，咧好多粉絲都話：喂 Kelly 未買到啊上次，咁而加咗量啦，咁跟住之後好多款你哋之前想要嗰啲咧，背心啦我都加到，hello 嚟咗啦，終於入齊嚟先，咁你幫我分享先，幫我公開分享先，跟住我哋今日就正式開始啦，快啲幫我公開分享喎。因為我哋今日有雙11優惠，咁Doctor Concept 啦，Doctor 佢仲有一個新嘅品牌嘅，仲有新嘅品牌好勁㗎嚇！呢個品牌咧陣間入到嚟咧，你會發達啦！呢一個品牌咧，你會覺得佢似曾相識啊！佢個 formula 咧就係你而家見到呢一個裏邊，即係大家成日都幫襯我哋買㗎啦，加拿大嗰個咧，咁跟住之後咧，佢呢一款咧其實咧就係佢嗰個人過咗去呢一間公司裏邊，跟住之後咧，咁同佢哋去一齊去做呢個 product 啦。咁供應商話：千祈唔好開名，咁咧，所以你哋今日買到就賺到啦。要係咪要花白水同埋瞓覺金面冇問題。好啦，嚟啦，我哋正式開始啦。有冇人中意 Westwood 先？我話俾你聽 Westwood 係我個童年回憶嚟嘅喎。真係童年回憶嚟嘅喎，咁當年梗係冇錢買啦，即係我童年回憶嘅個月我個 reason 係我細個好中意佢，但我細個係冇錢買嘅，因為真係好貴。跟住出嚟社會嗰陣時咧，買咗隻耳環仔嘅咋，出嚟社會嗰陣時，我隻耳環冇呢隻咁大添啊，我好貴啊。其實 Westwood 咁多年嚟係咪好抵先？我哋呢啲 Westwood 袋，我見你哋掃到一個不留喎，喂990幾蚊啫喎，大佬。係咪好抵先？好，有冇人中意先？中意我哋今日係有靚價錢啊！個價錢係你會必定心動噶啦，冇人唔心動嘅。原來我企喺度又唔係坐喺度，又唔係噶。OK， 我都係坐翻喺度。
因為個角度嘅問題，原來我想起身俾你睇下，原來我係起唔到身，我起唔到身嘅。但係你等我陣先，啲袋亂咗都唔緊要咯。而家我只可以啲袋亂咗嘅，因為我要對翻啲款喎。好彩我有俾總編啫，總編我係咪有俾晒啲曲你㗎？我定係我漏咗一個啊嘛？但係我而家掹晒啲袋出嚟，我陣間會執得翻埋嘅。我個自信係正如姐姐俾我嘅。嗱，要咗大定細先，要咗大定細先。我哋平啊！你知唔知總編話哇？出邊正價咁計貴啦，正價千幾蚊啦，我哋幾百蚊啦。跟住之後總編話哇，出邊代購而家係賣緊貴我哋起碼幾百蚊喎。佢話好貴喎。跟住佢話係咪真係呢個價錢？我話係啊，我哋做一場啊嘛，之前應承咗你哋嘅。咁今晚仲有會上 Gucci，因為我哋影晒相噶啦。咁嗱，你哋中唔中意先？全部都跟禮盒噶啦，全部都係一 set 嘅，跟咗禮盒，爭啲跌添，跟咗禮盒。跟咗陳袋係啦，跟咗禮盒，跟咗陳袋。點解阿星表哥入咗嚟嘅？你要買俾女朋友啊？星表哥，你係咪要買禮物俾朋友啊？我極力推介你買俾你個 AI 女朋友。跟住之後叫佢送俾我。你知唔知個原因係咩啊？咁我可以幫佢帶，你又盡咗你個心意，定係今日係今日應該係總編噶？總編話俾我聽今日係佢噶。咁但係點解星表哥出咗嚟嘅？你掛住我哋啊？你知我病擔心我啊？好啦，嚟啦，要咗大定細先。嗱，呢一款咧就係大嘅，咁有啲人咧就中意即係大 size 啲嘅。咁啊嚟緊咧真係聖誕節啦，哇！你買送俾自己啦，或者送俾阿女啦，或者送俾以前如果我媽送 Westwood 俾我，我會覺得佢好潮啊。咁但係真係好貴，咁真係好貴。咁有埋禮盒噶啦，要咗大先嚟，有埋禮盒噶啦。咁嗱，我講咗先，佢咧 Westwood 咧佢有分呢個我揀咗俾你啦。我金嗰啲我冇揀，因為我金我自己唔中意，所以金嗰啲咧你可能同其他平台買，我自己麻麻地全金嗰啲系列，我就揀咗呢個玫瑰金同埋 Sylvie 俾你哋。咁你話，因為我自己揀自己中意嗰啲嘢先介紹俾你哋啊嘛，係咪先？咁嗱。我哋就開始啦，咁佢分3個系列嘅，分別有呢個深深星球系列，咁陣間咧就會有一個咧星球系列，係咪到星球系列？呢一個咧就最新閃石深深星球系列，咁一共咧就有3個色嘅，有全銀色，跟住有銀配粉藍，跟住仲有一個咧就係粉紅色。我哋每套淨係得10幾套啫喎，我哋 all in 晒噶啦，買晒落嚟噶啦。咁我自己咧今次咧就係中意，我帶個呢一個俾你睇先，因為我帶粉紅，唔好意思跌咗添。我帶粉紅你睇唔到噶啦，我帶粉紅你會睇唔到佢啊。有陣時我睇下阿老細到邊度先，因為我要等佢個叉電線啊。你等一陣啊！我等佢個叉電線同埋等佢部電腦啊！我咁犀利嘅，出邊個位人哋喂 ，Where are you？ 哦，OK，我電話就係冇電啊，做直播嗰部，所以我需要你個條線啊。係啊，我開始咗，因為夠鐘啊。好，拜拜。係因為泊唔到車喺度，所以我開始住先啊。睇下先，中咗海味，但係睇下先，總編可唔可以幫我睇下阿 CM 啊？睇下佢個海味啊，睇下佢個小禮物咧，係咪咧？係咪唔係少噶啦？我都唔知邊場中邊啲啦。你知我哋有時又會送袋噶嘛？呢排咁忙咧，我咧送啲禮物咧，我會建議總編你幫我分享咗未啊？有冇銀包啊？有啊，其實 Westwood 有銀包喎，但係我覺得佢啲銀包唔抵喎。佢今期咧啲銀包咧同呢個袋差唔多價錢。咁佢銀包同袋差唔多價錢。我分享啊，小編，唔係總編。佢如果個袋同銀包差唔多價錢，喂，梗係買袋啊，大佬，係咪先？咁遲啲如果佢嗰個叫咩？銀包又平。咁我哋梗係買銀包啦，但係依期銀包冇平，依期銀包就唔係最平，應該佢都有平，但係袋佢個折扣多啲，
同埋飾物個折扣多啲。已經分享咗咯喎，阿小編話佢，因為總編嚟，唔好意思。你睇下總編你幾耐冇照顧我啊？我而家已經成日都嗌錯啦，係啊！但係我係日日都揾啊，日日都同阿總編有交流嘅。你哋唔好誤會，總編你話俾人聽，我同你啱啱失聯咗之後，你幾嗰啲嘅咩？幾焦慮，幾掛住我？你話俾人哋聽啊！你唔好怕醜啦。嗱，大細係咁嘅，大細係咁嘅。咁但係大細咧，淨係得星球嘅啫，淨係星球嘅啫。心形咧，淨係大嘅。咁我大俾你哋睇下先。你唔好以為大好大喎，其實大又唔係好大嘅啫喎。因為咧，原來你都知道 Westwood 佢咧反而係即係啲人中意衝佢大㗎，即係大隻啲嘅款㗎。喂 ，hello， 我可能 drop 咗啲 information 俾你先啊，要等一陣啊。咁我兩隻都帶俾你睇下，大同細都帶俾你睇下，因為始終佢唔平啊。咁我兩款都帶晒俾你睇咧，你有個比較喺度可以。我自己都買咗，而家我戴緊嗰對。剪棚？點解成日都叫佢剪棚？我唔記得咗問佢添。點解你哋無端端會叫佢剪棚？大佬，剪棚咁靚仔，我去咗睇啦。你唔好再侮辱剪棚啊！你哋。我知道剪棚係邊個嚟啦，你唔好再侮辱剪棚嚟講。點解佢會見佢剪棚嘅？啊，嗱，大係咁嘅，佢唔係十分大嘅咋。跟住我將細都俾你比較下先。但係細咧就係星球款嚟噶，細就係星球款嚟噶。夠翻300分享先有紅鮑魚喎。總編啊，你可唔可以將呢一行走馬燈咧雞乸咁大啊？因為咧佢咧如果用電話睇直播咧，我呢行嘢咧會唔見睇唔到佢噶，所以我通常都放到雞乸咁大。係啦，我戴翻個扣先。嗱，細就咁嘅，咁睇你自己中意嘅。我自己係買咗大嘅，因為好平啊。今次係超級無敵平啊！你見我哋啲袋平到咁啦，跟住 Gucci 又好平啦。咁今日會去上架嘅，因為我琴日唔舒服，我琴日病咗。係啦，所以名牌嗰啲我哋唔做直播啦，寧願上架俾你哋搶，因為我把聲再講落去，因為嚟緊美國雙11啊，美國雙11啦，跟住佢好平，咁我再講埋呢兩場應該會失聲噶，所以我就留翻啲氣力，因為好似 Gucci 咁，你哋知價噶啦，平到笑係咪先？嗱，應該係大嘅，應該係細嘅，咁嗱，我上咗個大先，定係上咗個細先？咦，咁不如我上咗個細先，因為細咧係兩款嘅啫。唔好意思啊，總編可唔可以上咗個細先啊？細咧，我哋係有分黑色啦，同埋佢全部都係用芝華落石嚟㗎，閃石嚟㗎，勁靚啊！所以你買到賺到㗎啦，呢啲你買到一年比一年貴，全銀嘅。睇下先，想問下 Longchamp 有冇平？有啊，但係好多款啊，但係 Longchamp 咧美國平啲喎。我同高兒姐姐一致認為，我哋格完價之後咧。咁你知我哋做好多國家噶嘛？我哋就唔會淨係即係可能有啲其他人佢哋其他單一國家啦。咁佢哋淨可以比較到一個國家。咁我哋可以比較到可能日本啊、意大利啊，或者係比較到美國啊。咁 Longchamp 嚟緊美國好平。你哋唔好買護膚品啊，唔好買啲美國名牌子先，因為嚟緊我哋有幾間咧，佢哋邀請咗我哋咧做一個雙11優惠，雙11優惠就好平嘅。唔好意思，我個嘅 camera 不停震。嗱，上咗個細款先，一套兩對噶啦。記住，佢一套係點嘅咧？佢一套咧就已經有埋禮盒噶啦，有埋禮盒嘅，見唔見到？咁佢一套咧就係咁，有埋禮盒嘅。咁你就送禮就好靚噶啦，咁佢跟咗咁嘅，就係咁嘅一套有禮盒有層袋咁嘅。一套係咁嘅，但係勁抵啊！800，呢個係耳環係咪啊？838蚊啫，838。呢款係細喎，小編係咪啊？咪總編係咪啊？我幫你望下先，啱啦，呢款係細啦。佢成日有少少個聲線嘅問題啊！我跟住個表先，因為我驚錯啊。但係我發現我自己影相係有個缺陷喺度，我發現我影相影到太細啦。啱啦，838啫，838啫。跟住咧，同一時間可以襯埋佢條手繩嘅，
同一條唔係手繩，佢條鏈啊，佢條鏈係勁抵啊！佢條鏈係700幾蚊啫，700幾蚊啫。咁嗱，你話喂，我 Kitty， 我橫掂都要買啦，咁啊想襯埋佢條鏈仔啦，佢條鏈700幾蚊啫，史上咁平啊，係啦，我就一次過襯埋啦。難得嚟到英國，又見到佢有特價，每套得10幾個㗎咋。如果而家小編佬總編嗰個咧係細衣款咧，佢個數量好有限。佢得10幾啫，佢得10幾隻 Hello， 佢得10幾啫。嗱，如果中意黑色嘅話，藍色先，藍色係咁嘅，淺藍色嚟嘅。我擋住 camera 先，藍色係咁嘅，淺藍色嚟嘅。跟住之後咧，黑色係咁嘅，黑色係咁嘅，黑色個量係再少啲啊，黑色得11對咋，得11對咋。可唔可以幫手睇下男裝頸鏈？唔係頸鏈有冇平？有款係有扣針扣住嘅。小編可唔可以？唔係總編可唔可以幫我 mark 低呢件事啊？因為我陣間會過去啊。咁我陣間叫阿小助理手幫我哋去幫佢睇下有冇。嗱，呢一款就係細嘅。咁佢大同爭幾遠咧？我俾你睇下。你睇我把聲，食得太多炸雞袋呢幾兩日，日日都係食啲。真係太炸嘅嘢，咁佢從大嗰款咧有分別㗎。佢同大嗰款咧最大嘅分別咧就係細呢款星球咧，佢連側邊成個星球咧都係有閃石嘅，大呢款咧佢就淨係個心心有閃石嘅，係啦。好嚟啦，咁下一款啦，總編啊，到我而家大呢款。嗱，微款大嘅俾你先，大呢款咧一共有3個色，咁就有一個藍色嘅，同埋rose gold，咁又好靚嘅，搽俾你睇，帶個 rose gold 俾你睇，超白淨。你見我自己買咁多，你就知啦。唔係版嚟嘅，係我幫阿 Chloe 姐姐啦、阿 Jing 姐姐啦、做 Anna 姐姐啦、香港同事啦，飲翻多啲水。係啊，我特登為咗呢件事咧，你記唔記得我咪買咗支蜂蜜嘅？我拆咗嚟飲啦，我已經拆咗嚟飲啦。嗱，我唔扣會唔會跌㗎？嗱，呢個咧就係Rose Gold 啦。總編啊，我哋換一換個關鍵字啦。啱啱我款如果中意藍色嘅話係 BC1，呢一款中意銀色就 BC2，如果深款咧嚟啦，總編揾我，唔通我錯？好嚟，嗱呢一個就Rose Gold，佢大細同價，好難得大細同價，所以 Chloe 姐姐話想當年買1000幾蚊對啊，佢話想當年我個年代。即係阿 Chloe 姐姐啦，好捨得買㗎，條女好捨得買。咁佢話難得大細同價，所以你估到點解我買大咧？係咪估到我點解買大先？就係因為佢大細同價，即係你買大一樣，我對唔到我耳孔添。你買大又係一樣價錢，買細又一樣價錢，所以我今次係買咗隻大嘅。即刻衝死啦！我跌咗粒喺度，我即刻買咗粒大嘅，好靚。我俾你睇下，好唔扣字啦，大係咁嘅。嗰陣呢個係銀色，呢款係銀色，就係咁嘅。咁就好靚，咁嗱，一共有3個色，必衝噶啦。趁佢而家做緊雙11，係啦，出邊賣緊係最貴嗰間係1000幾啊，最平嗰間都要900幾蚊啊，980幾啊，係啦。咁我哋就平足夠幾水噶啦，咁就3個色。嗱，我排俾你哋先，銀色嘅中間。銀色嘅中間呢對，跟住就係粉藍色，跟住就玫瑰金，係啦，3個色，係，
靚仔老實，我遞翻俾你，你幫我扣翻埋佢得唔得？咁我就下一個啦，因為佢有埋啲扣位，係啦，我驚佢亂，我擺喺度。好啦，下一個啦，手鏈啦，手鏈啊唔係喎，仲有最後一對，喂依對靚喎，依對係 Koey 姐姐同款，依對已經冇啦，依對咧得10對咋，佢 discontinue 咗啦，依對嚟緊佢唔會再出啦。我俾你睇下，呢個係滿星球系列啊，裏邊嘅石係粉閃粉石啊，粉紅嘅石啊，咁佢冇啦，佢 discontinue 唔會再出噶啦，咁戴上身係咁嘅。呢個係 Koey 姐姐同款，即係你而家，我記得我哋都係同價。小編啊，唔係總編啊，可唔可以幫我上埋呢一個啊？等我陣啊，我突然間唔識得戴耳環添。呢個係 Koey 姐姐同款 ，Koey 姐姐特登買嘅呢一款。咁呢款唔會再出㗎啦，呢款淨係得而家英國有啫，其他日本我哋都幫你睇過冇啦，日本都冇啦。咁淨係玫瑰金嚟嘅，玫瑰金嚟嘅，同埋而家金價貴啊，而家金價貴咗好多啊，咁變咗就冇以前咁呢個價錢啦。跟住然之後又冇特價啦。如果你話我想買款係永恆嘅喎，唔會再出嘅咯喎，咁你可以考慮呢對，因為 Koey 姐姐同晶晶佢哋都買咗成2-3對唔同款，平啊！而家呢一個價錢買到，你知 Westwood 平時貴噶嘛？平時件衫啊都過千啦。如果純銀喎，純銀大閃石喎，純銀大閃石喎，全閃石喎，咁你望到啦，就係咁嘅，係啦，就係咁。呢對關鍵就係 BB1，好手鏈啦，手鏈好少咋，手鏈就係得我而家，哇！總編你認唔認到我啲手鏈㗎？定係唔係話俾你聽咩型咪同咩型咪得咯？我分好先。嗱，俾咗款手鏈係我而家同我隻耳環同款先，同我隻耳環同款嘅俾你哋先。呢一個同我隻耳環係同款嘅，同我個耳環同款嘅，帶俾你睇下。等我陣啊。嗱，哎呀，同我隻耳環同款嘅，如果調轉咗嚟戴添，調轉咗嚟戴添。可能扣緊一格，扣得滯，係啊，嗱咁嘅，見唔見到？呢個同啱啱嗰個同款嘅，但係呢一個咧，因為佢 discontinue 啦，再補唔到啊！而家就除咗件褸先，有啲熱添。Thank you。嗱，來啦，咁嘅一 set 嘅，咁就可以一 set 咁大啦，可以一 set 咁大啦。呢一個700所有鏈啊，我哋今日係正常係所有鏈都係唔同價錢嘅，但係我哋所有鏈都收你同一個價錢。所以陣間你而家見到咧，加咗購物車度先，因為冇㗎啦，亦都係你如果而家唔買嘅話咧，冇㗎啦，呢個價錢唔會再買到。佢一套呢啲咧，有機會斷咗條鏈，即係冇咗鏈冇得買啦，跟住淨係得翻隻耳環啦。如果你想襯翻一 set，一定係送俾人係買一 set 嘅話，我講緊係你今日我哋平台買1500左右啦，你買到3樣嘢，唔係即係你買到成套喎。咁正常條鏈啊都呢個價錢㗎啦。正常如果你係買鏈啊，即係買手鏈，你可唔可以幫我帶埋呢一個 ？Thank you 你。可能戴咗依個色先，咁就唔會撞。俾翻晒啲袋你先，跟住我。小編啊，可唔可以幫我轉埋關鍵字啊？跟住就心心星球款啊！
跟住我哋就開始俾翻個雙11優惠你哋啦，758蚊咋？等我一陣啊！話晒佢都係 Westwood 啊！咦？他哋佢個音樂我咪熄咗佢，我驚佢 detect 到個版權啊！跟住陣間就會黑咗噶啦，黑屏啊！好嚟嗱，一共有3個款，有3個款。如果啱啱第一個款咧，我唔記得咗個關鍵字係咩啦。咁如果你話啱啱想襯翻你啱啱買咗個閃石款喎，你見唔見啊？咁你就機會嚟啦。咁分別咧就有藍色，我撳住先，有藍色嘅深深，藍色深深，藍色深深。跟住之後咧有呢個唔係深深啊，係深深藍色深深。跟住就有呢個玫瑰金嘅閃石，跟住之後最卡食咧就係佢呢一個啦，銀色最經典系列咧就係個銀色啦。好，咁我哋明㗎啦，因為你哋許願除呢條得，因為你哋許願款嚟嘅，咁我就唔多講啦。價錢勝過一切，好，除埋呢條搞掂啦。好，咁我哋開始啦。我哋開始新嘢先。開始你哋之前話個魚子好用噶啦。其實我喺香港咧，本來有 sample 咧想做噶，但係你知啦，香港時間每一日都俾靚女老細執到滿晒，完全叻啊！一日都空唔到出嚟啊，真係叻啊！但係有幸運咪有不幸，亦都會有幸運嘅。點解我會咁講咧？幸運之處咧就係因為佢執唔到個時間，但係咧我哋今次嚟咧佢做緊雙11優惠，咁佢就買好多嘢送好多嘢喎，即係本身我哋傾到買一就送一噶啦，但係我哋今日仲要係再送嘢。sorry， 呢一個系列係邊幾款啊？唔好意思啊，可唔可以遞俾我？我要個我要你個電 iPad， 係我俾你啊。呢個好啊。油同埋仲有一個膠囊。我 drop 啲膠囊係喺我度嘅。咦，死啦，膠囊咧？呢度膠囊。係啦，呢3樣。好。買一送一，再有嗰個面膜。係買一送一，再有面膜。係啦。你介紹個或者份氣墊先。好啊，唔該晒你。我 drop 過嚟先，將我個，我咁窒爛。好啊，但係你可唔可以幫我搬走晒呢啲嘢先？可能陣間先整呢個，跟住搬走晒呢一堆先。謝你。好，嗱嚟啦，買一送一啊！買一送一，再有禮物送啊！再有，咦，小心啊！你哋好似㧬到個鏡頭。等先，我揾翻下總編先，因為呢個新系列啊。誒，總編啊，你係咪 send 咗個？send 咗啦 ，send 咗個新系列俾我啦。我想 drop 俾你，我想 drop 落個 iPad 度俾你。可能要開咗你個，俾我揾到你先，係咪好抵咧？我哋啲 Westwood 好靚啊，好靚啊，好少700幾蚊即係買到啊嘛。老實講嗰句堅平，我而家有啲擔心啊，小編啊，唔係總編錯添。今晚有冇袋？今晚冇，今晚袋我哋上架俾你，袋要搶啊！你見到有幾款咪俾你搶到冇晒嘅，袋係需要搶噶，因為袋佢得幾個啫。咁我哋就變咗我哋唔想即係搞到大家好難搶咁我哋就定咗琴日出咗幾個啦，咁嚟緊我哋會再擺多幾個款俾你哋嘅，咁你見到袋900幾喎，我哋琴日做好平係咪啊？900幾蚊咋？998係咪啊？唔過1000咯，豬姐唔過1000咯。今日個妝好靚 ，thank you 啊！唔該晒你，冇電啊？咦？冇電咁大鑊，佢又等一陣先啊！如果佢冇電，你等我陣。如果佢係用另一款嘅喎，咁會唔會掹咗個依條線俾我插住先啊？你而家直播係仲有嘅，反而我依個就冇啦。好，嗱嚟啦，嚟個
皇室成員佢哋都用㗎啦，皇室成員品牌。咁你之前買過㗎啦。其實你買過嘅品牌有冇粉絲已經之前上年唔係上年喎，我哋係年頭係嘛？2、3月嗰陣時咧，你哋買過佢㗎啦。咁係許願翻單㗎。呢一個係我哋嚟英國第一時間問會唔會做會唔會做 Doctor Concept 會唔會做呢個新品牌？咁超平啊！嗱，首先呢一個系列先，我講咗個優惠先。佢今日買一送一，即係你話買膠囊，買一樽膠囊，我送翻一樽膠囊俾你。你買一個呢個係個 face oil，我送多一支 face oil。唔知點解唔係咪個地嘅關係？你一行過咧，佢搖得好勁。佢而家你見唔見到佢搖得好勁？唔知係咪條線定係咩影響咧？佢係咪啊？係咯，佢搖得好勁喎。咁最之佢買一就送一㗎啦。咁呢一個就係已經係佢哋個即係本身一定係送俾你嘅嘢啦。等一陣先，等一陣我 hold 住，或者係有乜再前少少追前㗎啦？係咪啊？可以前。好啊，好攰咩？你唔好喐，靚仔老細唔好喐。你要咁黐，要咁黐。如果唔係個鏡頭會有問題。唔係前唔到㗎啦。唔係你前咗佢會唔 balance 㗎。係啦，你寧願咁黐住佢啊，纏唔到噶。你驚唔驚到？佢扭唔到噶。佢下低嗰個位咧，如果你纏嘅，佢就扭唔到噶啦。Earthquake 好壞啊！佢哋話地震啊，係啊，等一陣啊，震得好勁啊，係啊，我驚震親你哋，陣一路睇又好辛苦啊。如果唔係，好啦，得唔得？得唔得？哇，震到咁嘅，正唔正常啊？你幫我撳住先，撳住唔係撳住碌嘅，係啦，撳住先。如果唔係佢震得好犀利，好冇問題，係啦，冇問題，應該冇問題。好啦，嗱，我講咗3樣，講呢2樣，我陣間講俾你聽，因為佢出咗個新嘅氣墊粉啊，好勁噶吓。咦，靚仔可唔可以幫我攞我啲 make up 俾我？喺我個袋前邊嗰格，全部 make up 我想要，係啦。唔該晒你喺前邊嗰格啫。咁呢一款咧好勁噶，呢一款咧又係咧佢哋最新出嘅，佢係3合1噶啦。佢有埋呢個護膚啦，有埋呢個遮瑕啦，有埋提亮啦。咁如果你話你平時好似我咁嘅，我有時懶噶，我有時真係懶噶，跟住之後我就會淨係可能搽 foundation，咁就乜都唔搽嘅。咁跟住之後好似有個唇膏就咁擺咗。咩幫我全部係咪呢度？喺度啱啦。咁我有時就好懶嘅，就就咁搽粉底。咁有時連嗰個咁嘅底霜都唔使用嘅。呢一款咧就係如果你平時唔得，你一行佢就震得好犀利，可能唔好行呢一個位，佢或者行遠少少咁行。佢呢一款咧就係3合1嘅，遮瑕啦、底妝啦，仲有埋護膚嘅。因為有好多時我哋化妝咧，成日都驚剝咗個毛孔啊，或者係而家天氣好乾，化咗仲衰過冇化。化咗咧，你會睇到啲紋啊、啲毛孔啊，仲粗大過，好似冇化一樣。咁你就其實係唔夠保濕，你嗰個粉底唔夠保濕。咁呢一款咧，佢就係用精華落去做粉底嘅。咁佢裏邊咧仲有埋呢個強效嘅抗氧化啦、抗自由基啦、延緩衰老啦，就幫你去一路化妝，一路去幫你去做一個修復嘅。咁跟住之後，佢仲有一個成分啦，佢叫富納烯啦，就係愛嚟幫你深層去抗氧化嘅，即係令到你唔好咁容易面黃啊、白淨啲啊。咁佢亦都可以提升你嘅皮膚嘅彈性，幫你補充呢個骨膠原啦、緊緻啦、抗皺啦，因為佢裏邊有三肽咧就係由呢個骨膠原成分去可以促進你個骨膠原個生成啊，所以我話點解呢一款咧，你平時我哋咁啊出街就咁用佢，咁你塊面你塊面均勻啲，望落去有精神啲。好似啱啱咁講啦，你會幫你同時做緊一個好似搽緊呢個 skin care 咁。因為佢裏邊就有呢個嗰個精華成分喺裏邊啦。哇，佢係個地嘅問題喎，無論佢點行佢都震喎原來。咁好啦，跟住之後咧，佢仲有個三肽啦、三肽8啦，佢就愛嚟抗敏感嘅。
愛嚟低刺激性嘅，即係你譬如成日都個 M 字頭嘅背包加唔加到？小編啊，幫我望下係邊一個牌子喎？死咯，我已經唔記得咗，我哋做咗好多個褲。哦，我知啦，係咪 Cancel 啊？又唔係喎 ，M 字頭背包，可唔可以幫我望下係邊一個款啊？因為我唔知係咪我做個問題係。咁跟住之後咧，佢仲要抗炎啦，唔會如果你係濕疹皮膚或者你係敏感性皮膚都用得。跟住七肽啦，七肽咧就係愛嚟幫你去再生啊！即係你話唔係 Kelly， 我啲毛孔好犀利喎，我啲凹凸好犀利喎，咁呢一個都有效。只不過幾時做？嚟緊會做。咁跟住之後，佢裏邊有個七肽啦，七肽咧就愛嚟修補你嘅屏障啦，強化你個免疫系統啦。令到你冇咁容易嗰個屏障啊堅硬啲啦，所以你問我我而家咁講完，你係覺得你好似搽緊呢個Moschino 皮背包，我做咗邊款呢？我做咗邊個款呢？總編啊，可唔可以 send 俾我啊？我係有做過，但我已經唔記得再做咗邊個款，我問下我邊經理加唔加到？咁跟住之後啦，啱啱啦，佢又可以令到個屏障冇咁容易受損啦。佢用咗黃金愛鼻涕啦，就係愛嚟舒緩啦、抗炎啦，同埋穩定你嘅皮膚。好少㗎，好少醫美品牌咧，佢哋會出依個 foundation 㗎，因為唔夠打。一般咧，其實好多都唔會夠其他公司去競爭。咁但係呢一款咧，你唔好當佢 foundation 先，你直頭當佢係一個護膚啊。護膚 product， 咁你就會覺得比較有啲嘅容易理解啲。咁加入咗愛鼻涕啦，咁亦都加入咗甘草啦，甘草剛果甘草咧就係愛嚟美白嘅，均勻理膚色嘅，係 Joey 我就有諗咯。你知唔知啱啱我諗咗好耐，係唔係 cancel 咩？我明明記得係cancel，因為我哋今日我仲同嗰個經理仲喺度講緊嗰個皮袋有乜加多30個，跟住啱啱你話 Moschino 有個皮袋，我就諗係咪迷你嗰款咧？諗咗一陣我都係啦，應該係 cancel 嗰個係咪？我做直播之前我都仲同佢嗰邊傾緊，但係要等，因為冇晒啦，佢 install 冇晒，咁佢再訂嗰啲可唔可以做翻同一個折扣咧？我哋同佢喺度拗叫緊，咁好啦。跟住佢裏邊咧，仲亦都加入咗呢個伊克多因啦，伊克多因咧就愛嚟保濕嘅。我啱啱未同你講嘅，你所有乾紋啊，所有毛孔啊，點解上完粉咧，你都會見到毛孔就係唔夠濕啊，唔夠保濕啊，咁就會導致到一個好嚴重嘅問題。你唔夠保濕咧，佢就會好容易沙漠肌啊，搽完之後咧露晒啲斑紋出嚟，咁呢一款就唔會嘅。咁跟住啱啱講咗啦，點解我話呢個係強效保濕咧？佢裏邊亦都加入咗玻尿酸，咁咧佢就成支精華，佢將成支精華倒咗入去裏邊研發嘅。咁你就話其實得唔得㗎？咁我試俾你睇啊，佢得到超級得啊！有啦，我 make sure 佢有冇因為呢個係 sample 嚟㗎嘛。嗱，我試俾你哋睇先。我攞翻自動調色㗎嘛，係咪啊？佢仲有埋自動調色，即係一個顏色嘅啫，自動調色嘅。但係我攞翻我個，因為嗰個叫咩啊？嗰個衞生問題，我攞翻我自己嗰個粉底嘅粉撲出嚟先。嗱，你睇住啦，試俾你睇下先，好遮瑕㗎啦。你話Kelly 驚唔夠遮瑕，唔使擔心。嗱，你無疑而家呢一啲咧就係你嘅痘痘啦。你嘅過敏啦，甚至你嘅斑點，因為我而家冇嗰個眼線喺度啊，你都記得啊，保姆姐姐唔記得咗幫我執呢個櫃噶嘛，咁就我應該依一隻手，唔好意思啊，我用依一隻手先，因為我依一隻手咧，我先方便拍。咁你無疑，而家我好過敏，或者我好多紅印，佢吸唔 cover 到咧？佢係 cover 到噶，所以你唔使擔心。嗱，睇住啦。咁認住呢個牌子，你見唔見到佢嘅？嗰個精華？你見唔見到啲精華？見唔見到啊？係好好水潤噶。就算你而家見到個粉撲咧，你見唔見到係水潤反光噶？嗱，嚟啦，因為佢已經係3合1啦，佢已經係3合1咧，就已經係遮晒啦。你見唔見到？
遮晒啦。咁你話再補多少少，令到佢個皮膚，因為我而家一隻手咁呢一個位啊嘛，均勻啲。咁你見到啦，完美遮咗。咁你見到我呢隻手咧都係黃色嘅，咁佢仲要自動追色喎，即係自動去追色喎。你知唔知自動追色好緊要噶？我哋咧好多亞洲人咧最煩惱咧就係成日唔知道自己應該用咩顏色嘅粉底，即係差少少啫喎。你只係唔需要爭得多，你爭少少咧，你塊面咧同條頸咧就會鴛鴦色噶咯喎。咁但係佢咧有一個自動調色嘅個 function 喺度啦，咁就會慢慢你會發現咧過多5分鐘，過多10分鐘，佢會越嚟越 match 啊，同你而家嗰個均勻顏色越嚟越均勻翻，同埋佢有一個去黃成分，咁變咗咧，譬如你好似 Kelly 咁，我哋長期喺美國咧曬到咧有 puzzle 面噶，即係譬如我揸車淨係曬依邊，咁咪依啲位會鴛鴦色咯。咁但係如果你用咗佢噶，佢就會幫你去調翻個顏色，就令到你個均勻啲。同埋咧，呢個係點補妝啊？見唔見啊？即刻磨咗皮咁啊！呢個咧係我打個比說，無限疊加。我而家又再疊加佢得唔得咧？即係我補妝嗰陣時，你最驚係咩咧？有時我哋要補妝噶嘛，即係香港冬天還可以，夏天有時熱到出咗汗，咁你要補妝噶嘛。咁嗱，你模擬而家開始香港啦，流晒汗、脫晒妝啦，我再補妝，我會唔會好嗰啲叫咩好唔上妝咧，或者好難補到妝咧？嗱，我而家試俾你睇下。試俾你睇下，喺無限疊加都唔會厚重嘅喎，即係你話哇，如果我再加佢會唔會好厚重嘅 Kelly？ 會唔會馬上係即係好似好厚啊，好厚妝啊？咁你睇到啦，完全唔會。咁你直頭睇到鴛鴦色添，呢個位同呢個位係鴛鴦咗色嘅，又係冇晒啲紅印，即係我啱啱係已經係再擺多次紅晒噶啦嘛，咁再試多次，佢最勁係3次4次。都冇問題，即係我而家講緊係已經去到第3次咯，第三次都可以。咁我陣間呢度有一斑嘅，唔係我呢度有一粒墨噶。咁有啲粉絲就話係咪真係可以個遮瑕力夠咧？佢係遮瑕力夠嘅，保濕力啦、遮瑕力啦都好夠噶啦，所以你好放心。嚟第3次啦，喺鏡頭前啊，完全冇花冇假。我嗰個已經係胭脂嚟噶啦，即係我嗰個已經係唔係唇膏嚟噶啦，我連唇膏印啊都遮到，咁你見到啦，完全唔厚重喎，係遮晒噶，完全遮晒噶，原本係咁噶，我已經係紅印又紅印，紅印又紅印，好少人紅印可以紅到咁啦啩，係咪先？應該現實生活冇人個皮膚狀態可以紅得過啲唇膏噶嘛？好，遮唔遮到下？嗱，我呢度有粒斑。呢度有粒唔係斑啊，墨啊，咁嗱依粒墨咧就係有啲叫乜淺色少少嘅，一下就得噶啦。淺色嗰啲墨就好容易啦，一定遮到啦，係咪先？即係你唔會話遮唔到嘅，淺色嗰啲就最容易遮嘅，一下就遮得過噶啦。咁你整翻均勻就得噶啦。咁嗱，依粒咧就係大佬嚟嘅，黑到黑墨嚟噶啦。咁又係點翻少少先啊，因為我啱啱咁呢粒咧就係黑啲嘅墨嚟嘅。咁你見到啦，又係。咁推咁你咁印，咁印翻佢嗱，咁但係亦都係唔好意思啊，我揼翻均勻佢先，因為佢自動追色啊，自動追色咧有個好處咧就係你越嚟越 match 啊，咁你會見到啦，亦都係遮得到嘅，印翻佢先，亦都係遮得到嘅，見唔到？已經係冇咗噶啦，即係依兩粒啊，依一粒同埋依一粒。遠距離你已經係完全睇唔到噶啦，完全係唔見咗佢噶啦，係啦。咁啊，我抹翻佢先。跟住你問我容唔容易落妝？超容易落妝。我張濕紙巾咧，哎呀，我俾翻呢啲盒你先。如果唔係擋，唔得擋住咗。要唔要你咩啊？拎起個妝。你嗰個係有咩係咪啊？我酒精嗰啲啱啦，可以卸埋妝。整短啲個 stem 會冇。OK 嘅，而家佢又唔要啦，係啊，可以嘅。咁但係你等我陣先，等我講埋先，唔好問我個曲字，唔好問我個曲字，係咪好緊張咧？講埋個優惠先，你見到啦？嗱，容易落妝噶，粒墨係深到咁噶吓，啱啱粒墨係深到咁噶，呢一度冇粒墨噶嘛，嘿，抹翻粒墨俾你睇，嗱，
完全真日嗰啲咁啊真實㗎。啊啲紅你睇下咩度條嗰啲叫咩？啱啱未抹之前咧，佢係冇嗰個血絲㗎嘛。而家係你睇下啲血絲，你睇下我啲青筋，佢連青筋都遮到。你基本上啲瑕疵嗰啲你唔使擔心㗎啦。好嗱，呢一隻手認住佢，拍多兩下俾你睇下。嗱，我用呢一隻手嚟俾你睇，唔好嘥咗啊嘛。反正而家已經搽到咁啦，冇技巧㗎喎，記住喎，人人都做到嘅，冇技巧。打開佢，跟住印兩下，唔使印得多㗎喎，因為佢自動調色㗎喎，你唔好印好多喎，唔需要。跟住佢好水潤㗎，跟住咁拍，你見唔見到啊？拍，佢就自動調色㗎啦。大概5分鐘到，佢會再 match 啲嘅，個顏色會再 match 啲嘅，冇晒啦，所有嘅紅印冇晒啦，就係咁啦。好簡單嘅啫，用法超級無敵簡單。嗱，記住喎，今日個優惠係咩咧？今日個優惠係你今日買2件，唔係，本身我就買一盒送一盒，本身就係買咁嘅，買一盒送一盒，但係我一盒裏邊咧係有2個嘅喎，咁就一個咧係個正裝，一個咧就係個 refill 裝。咁你收到嘅時候咧，我買1送1啊嘛，你收到嘅時候咧係有4個。你收到嘅時候係4個，因為佢裏邊咧係再有一個換芯喺裏邊嘅，替換嘅，俾你愛嚟替換嘅。跟住之後，咁一個係正，呢一個位係正裝嚟噶嘛？係啦，呢一個就係個正裝嚟嘅，呢一個就係正裝嚟嘅。所以你收到嘅時候咧，收到嘅時候咧就會有2盒，有2盒就已經係2盒係1套啫喎，一套啫喎，係啦。一套啫喎，嚟啦！睇下先，好似每次到你都冇貨，咁點解啊？嗱，而家我係有貨嘅呢個，但係都係要搶嘅。我哋有幾多啊？呢個數量100啫，100套啫，12小時啊！佢去到即係你問我，你係超級沙漠肌喎 Kelly？ 唔係咧，我沙漠肌得好緊要喎，係每一次化妝咧，我都起晒光紋喎。你沖佢，你試佢，因為佢加咗精華喺裏邊。咁嗱嚟啦！小編開曲啦，記得喎，今日買2套以上，陣間可以混搭嘅。咁但係你買2套以上咧，佢再送呢一個咁貴，佢再送翻一個白番茄嘅面膜俾你喎。哎呀，我要靠你幫我打開佢添，我開唔到添。佢再送翻個番茄面膜俾你，5塊嘅，1塊等於你個番茄面膜，我記得係好好賣嘅，之前好貴嘅。精華俾你睇，但我需要你俾隻杯仔我咁，如果唔係我會擠到成地都係嘅。我記得係成支精華有成30 ml 精華嘅，有成30 ml 精華嘅。嗱，擠俾你睇下先。嗱，300今日而家係368咧，係有四個，4個喎，即係等於幾多錢咧？等於平均一個係幾十蚊啫，平均一盒係幾十蚊啫。我望下先，真係幾十蚊咋？所以無敵抵，英國製造嘅，皇室成員都用佢噶啦，92蚊啫，92蚊。2028年去到2028年，你買一個，我就已經係送一盒俾你噶啦。咁你又加咗入購物車度先，你又唔係 Kelly 勁中意喎？呢一個我覺得又有埋嗰個叫咩精華喺裏邊，跟住又係 foundation，咁你可以加2咧就 total 有幾多咧 ？total 咧就會有1、2。加2咪有8個，加2就有8個噶啦，即係一個替換裝，跟住一個refill 裝，咁你就可以愛嚟送禮俾人哋又得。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 OK， 用唔到咁多喎，咁你陣間咧就可以搭配另一個。總之你係每呢一個系列啦，呢個系列買滿兩 set 啊，2 set 以上佢就送翻一個仲送迷你裝。你可唔可以俾我睇下迷你裝？再送啊！如果佢買4 set 咧，就等於送2盒。4 set 就送2盒啊？係咪啊？照計。哦，原來唔好意思啊！哇，我都好亂啊，送到我個人啊嚟啦！供應商係咁講啊，你今日原來係買2 set 已經係送1盒白番茄面膜，跟住再有呢個送，再有呢個冰感防曬，咁你可以做一個打底啦。即係嗱簡單嘅話，每2 set 1盒再加1支，4 set 就2盒咯。
4 set 就有2盒啦，4 set 有2盒啦，咁你自己買起嚟啦，勁抵。我又要靠你，我今日隻手指唔係太靈活。佢個防曬好用㗎，佢個防曬我哋今日唔係咪冇啊？但係佢個防曬係好好用㗎，佢個防曬我一攞出嚟，你哋就認得佢㗎啦。佢係冰涼感㗎，即係你夏天用嘅話咧，同埋令到你嗰個面啊冇咁容易。等陣先啊，唔好意思啊，出邊有一個警車聲，因為我等佢走咗先啊。嗱，佢完全冇假白㗎，因為一般咧好多防曬咧佢哋會有假白㗎嘛，咁但係依款咧完全冇假白嘅，你會見到有60% 係養膚成分，有60% 係養膚成分，好醒啊！我見到大家加2啊，即係加2就最抵嘅，加2佢就你等於簡單啲講啦，你呢盒嘢咁靚喎，我諗你愛嚟聖誕節啦，送禮俾人啦，超得體。咁但係佢以為喂，佢送我一個俾你咧，原價咧要38磅喎，即係佢送翻，簡單啲講啦，你買2 set，佢送翻300幾蚊俾你，佢送翻300幾蚊俾你，咁你除翻開係50幾蚊啫，50幾蚊一個 foundation， 一個 foundation。好，我哋下一個 product 啦。嗱，我快速咁等我講，好啊好啊，我快速咁講埋佢個膠囊俾你哋，膠囊好抵。佢個膠囊啱啱我講咗俾你聽㗎啦，佢話哇你千祈唔好講品牌方啊，咁嗱，佢個膠囊咧你會覺得似曾相識嘅，咁佢研發嗰個人咧就去咗佢哋公司度做，去咗佢哋公司度做，咁就同呢間公司出咗呢個膠囊啦，佢個成分咧極之矜貴啊，好啊，我啱啱又話倒個面膜俾人哋睇下，係咯，完全唔記得咗呢件事喎，啱啱俾個警車聲嚇親，好啦嚟啦。俾你睇下先，呢一個面膜勁好用啊！我哋今晚有冇白番茄面膜啊？佢哋問，我哋送係咪啊？係咯，有，佢可以另外買。可以另外買。咁啊，佢話可以買，但係佢送抵啲咯。嗱，我俾你睇下，首先佢係好薄㗎，超級無敵薄。佢個面膜個質地咧係好靚㗎，好靚嘅面膜質地，好貼嘅。好貼嘅，即係我唔知你知唔知啦，靚女老細咧近排咧去咗當嘟啦，買咗一款咧因為佢個仔生暗瘡啦，因為佢等唔切啲面膜啦，就買去當嘟買啦。哇，佢嗰個面膜磨砂紙咁嘅喎，我同佢講喂真係搞唔掂喎，你個仔會唔會嚴重咗㗎？跟住佢自己忍唔住笑，佢話冇喎，見佢平啊嘛，啲面膜佢訂咗好多面膜，但係啲面膜又未到喎，咁喺未到之前佢又唔捨得買啲貴面膜俾個仔喎，就諗住買啲平啲。靚仔，可唔可以幫我咁擠出嚟啊？你企呢個位。嗱，生暗瘡呢個勁啊！呢個好勁啊！生暗瘡好，呢個好得喎。嗱，你望住下，高啲，你先俾佢哋見到跌出嚟，係啦。你見唔見到啊？呢個係喺裏邊嘅精華嚟嘅喎，你唔好嘥喎。你咧如果敷埋落去喎，因為白番茄咧本身個成分十分之矜貴嘅喎，佢一塊等於10塊面膜嘅咯喎。佢用你見唔見到佢嗰個結啊？佢用咗30 ml 啊嘅精華，30% 精華，跟住你望下我呢個，你見唔見啊？超級無敵有畫面感。嗱，佢敷15分鐘咧，等於做咗一次 facial， 等於係你去咗spa 度做咗一次 facial， 你望下，全精華嚟㗎啦，全精華嚟㗎啦。好，我需要紙巾抹抹隻手仔先。所以買到賺到啊！好想要番茄面膜咧，陣間會有得賣嘅。我哋陣間會開賣俾你哋嘅。但係今日如果你買佢啲 product 嘅話，買2 set 佢就已經送翻面膜俾你。咁我自己覺得好抵㗎，係無敵抵嘅。好嗱嚟啦，講翻我哋個呢一個，佢係直頭，我個盒咧。喺度。我幫你支一粒出嚟。好啊！我張台真係有啲細喎，今次上次張台大好多，今次張台有啲迷你啊，嗱嚟啦，嗱呢一個款，哇震得好勁喎！你想點啊？我幫你，你想擺喺我度係咪？
固定啊，哦固定，你想幫佢固定，但係你越固定佢就越搖喎。你睇陣先，你哋想係咪固定唔到啊？佢搖得好勁喎，擺張凳度得。咁你剪開咗佢先，我擺翻低個咩先？嗱，我 hold 住咗先。喂，小心手。好。你等陣先，唔，你唔得，唔可以縮咁短，太短啦，太短啦。唔得，佢會歪喎。你呢度要加翻口佢。好似得啦，我望下先，我望下佢巴唔巴能先。唔得，你呢邊又歪咗，呢邊要再加多少少，係啦。唔得，你呢個位佢一定，你明唔明啊？佢係一定要係咁噶，佢呢個位唔可以喐噶，係啦。你如果唔係，我望下先。都可以嘅，係啦，都可以嘅，係啦。咁好啦，嚟啦，嗱，我擠開一粒俾你睇下先，呢個勁啊！等我講一講先，等陣先喺呢個我擠開俾你嘅時候，咦，佢原來係全港首發噶喎。係啊。喂，佢係全港首發噶喎，送咁多嘢喎。嗱，嚟啦。佢係全港已經係首發，咁你記得呢一個牌子咧，其實平時買好貴噶啦嘛，平時買成1000蚊一樽噶嘛，咁但係佢一樽裏邊咧，呢一款啊已經有幾多粒啊？一樽45粒，個半月噶啦，之前買500億嘅益生菌上錯咗款，訂單留言未改喎，小編係咪總編啊？我同阿小編咧上錯咗隻益生菌咧，冇減肥嗰隻，我哋當咗減肥嗰隻，你處理咗呢個訂單未啊？我喺個直播裏邊，唔係我喺個 group 裏邊有同你講呢件事嘅喎，你要轉翻晒所有訂單，即係問啲客人轉翻晒所有訂單嘅喎。會唔會你係唔記得咗定係點啊？定係有同事跟緊噶啦？我望下你個 message 先，定係有同事已經幫我跟進緊噶啦？好，嚟，我哋繼續。哇 ，Sam 呢個時候又去咗，已經係去咗，係咪已經到咗現場？所以佢不停 send message 俾我添。唉，唔得，搞唔掂，唔好理佢字。咁跟住嗱，呢一款咧就係一個太空膠囊啦。佢個特色係咩咧？佢因為佢個活性好高啦。點解佢哋要用膠囊咧？佢唔係用一支裝咧，因為佢個活性好高，所以每一次掰開佢嘅時候咧，佢就會激發咗佢個活性，咁就令到你個活性係達到最高效果。就好似點解啲醫美診所佢哋咧要用嗰隻安瓶，你記唔記得用安瓶？安瓶亦都係同一樣嘢，亦都係個活性好高，所以佢哋唔可以變咗咁大支，唔可以咁大支，佢哋就一定要係細支，先係可以保留到佢全部嘅活性喺你嘅皮膚上高。咁呢一款咧就係每一日就每一次用1粒就得噶啦，早晚都可以使用嘅。佢係3合1嘅，佢係幫你嘅皮膚做翻一個 recover， 做翻個強效啦、抗衰老啦。跟住之後重建係代表咩咧？佢係將你直頭嗰個分子釘啊，再重組翻去。即係譬如我而家係啲皮膚好差嘅喎，毛孔好粗大嘅喎，皺紋好多嘅喎。咁佢裏邊嘅成分咧，佢叫做波色因啊，同埋 5D 嘅超導片啊，佢就可以愛嚟咧幫你填補你嘅凹凸洞，填補你嘅皺紋，填補你嘅毛孔粗大。跟住第二個啦，佢就係個防禦。咁你話喂，其實到我哋呢個年紀咧，最驚咧就係一係就用油啦，唔用油嘅話咧，我哋就好乾啊。咁佢呢一款咧裏邊有一個蜜角硫因同埋富納烯，就係愛嚟清除個自由基，
阻隔嗰個肝老化信息，即係佢令到你我唔知你知唔知啦，好似食 N&M 咁，點解我哋要食 N&M 咧？食 N&M 咧就係愛嚟令到我哋個自由基啦。我哋個DNA 啦，去增長，令到佢唔因為我哋慢慢隨住年紀咧，我哋個 DNA 咧，佢會慢慢縮短嘅。咁 N&M 咧就係幫佢延長咗佢，延長咗佢。咁呢一個咧裏邊啱啱嗰個兩大成分咧，就係去阻斷嗰個老化，阻斷嗰個生物信息，令到佢唔好咁容易老化咗。咁跟住啱啱啦，修補啦，就係愛嚟保濕啦。咁佢裏邊咧有伊克多因啦，同埋白池花杞油啦，佢係由呢個生物去做翻一個防護啊，咁就係令到你冇咁容易過敏啦，同埋冇咁容易缺水啦，同埋冇咁容易出皺紋啦，冇咁容易毛孔粗大啦，冇咁容易出油啦。咁因為我哋缺水，我哋就會毛孔粗大，我哋就會有皺紋，咁佢就幫你去一嚟就係阻隔咗佢，阻隔咗呢個成分，咪阻隔咗呢個問題。咁啊啱啱講咗啦。核心成分裏邊個膠囊核心成分有呢個白池花杞油啦、波色因啦、伊克多因啦、蜜葛硫因啦、三肽啦、三肽一型啦、三肽八型啦、七肽嘅四型啦，同埋七肽嘅六型。咁你問我，點解成日都話肽嘅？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六肽啦。六肽咧已經係經過咗臨床學家驗證咧，3個禮拜至4個禮拜咧就可以減退皺紋嘅。咁三肽、六肽同啱啱嗰個三肽同七肽咧，亦愛嚟做咩嘅咧？三肽咧就係愛嚟改善你個皺紋，增強你即係令到你嘅皮膚自己會再促成個骨膠原。七肽係咩嘅咧？幫你個骨膠原再生。幫你個骨膠原再生，即係你啲骨膠原唔夠，佢會叫醒佢，叫佢生多啲骨膠原 BB 出嚟，咁亦都係抗老化啦，防止呢個鬆弛啦。咁你望到啦，一粒咧就夠搽晒2塊面仔噶啦，因為佢用咗水包油技術啦，你見到啦，啱啱佢有油份喺裏邊，但係因為佢水包油，所以咧佢係膏狀噶，lotion 狀噶，你見唔見到？咁一粒咧就夠晒成塊面噶啦。好 smooth 噶佢，你見到啦，好滑嘅，好容易推開嘅，而唔會搓泥嘅。因為好多咧成日都驚一個分子啊，佢個分子太大啦，就入唔到佢個底層。咁你會見到呢一款咧，佢個分子咧好細嘅，好容易踏入到佢個底層嘅。所以呢個亦都係點解你哋會買佢個太空膠囊啦。咁你都知道佢係佢本來前身係嚟自邊一間公司？你睇下。係即刻有分別啦！你見到我呢度啲紋理同埋個色澤，上高隻手你就會 feel 到佢係鞋啲同埋有紋嘅。呢一隻手咧係已經係冇晒紋噶啦，冇晒紋噶啦。咁亦都今日亦都係做翻一個買一啊，買一送一，再買2 set 以上，即係你講啱啱 Kelly， 我已經加咗呢個foundation 咯。咁你就再加埋呢一 set 咧，佢就會送翻一個白番茄面膜俾你，送翻一個白番茄面膜俾你。好，關鍵字嚟啦。多都冇，都係100 set 啫，多都冇。嚟上關鍵字啦，小編我哋今日我哋個節奏，因為佢今日啲 product 數量好少，款式好少，所以我哋係快靚正，跟住趁冬天啦，搶翻一啲真係有對你皮膚幫助嘅，同埋佢依個品牌咧已經係喺英國呢度啦，好多人用噶啦，好多名人啊，好多啱啱佢哋供應商話俾我聽，佢樓下間診所咧，直頭咧有阿碧咸個老婆啊，係會約嚟呢度做呢個 skin care， 即係做呢個美容啊，所以你幻想下，佢哋都係擺落去美容院幫啲客人啦。幫啲明星啦去使用嘅，咁你會見到佢陣間仲有金裝款嘅，但係呢一款咧就係最新嘅。關鍵字咧就係，係咪出咗新啊？係咪推咗啊？AV1，咁 AV1咧368蚊咧係有2盎喎，咁每盎咧就有45粒，每盎有45粒，咁你買2 set，你話 Kelly 唔係喎，唔係好啱 foundation 喎，好少化妝喎，咁你可以沖呢個。你可以沖呢個，分咗單會唔會有面膜送？梗係會啦！呢一個係供應商俾你個 benefit 嚟嘅，所以無論如何，就算你分20張單，我都會幫你訂嘅，即係會幫你送翻佢個面膜嘅，所以可以好放心。總言之，你買我就負責送嘅啫。好，我攞個紙袋仔抌垃圾先。
唔該晒你。但係呢啲有用嘅，可唔可以幫我俾翻阿靚仔老細？唔該晒。好嗱，佢好方便㗎。佢咧，如果你話喂 Kelly，我有時去旅行喎，去7日喎，唔想帶啲中樽平平喎，咁你就入7日個份量。咁咧最抵死係咩咧？你咧到你最後7日咧，你就攞少罐嘢啊！即係有時我哋最驚係咩咧？去旅行咧，你知我哋而家嚟緊冬天去旅行啦，我哋會搭廉航噶嘛，即係你唔會一個人淨係自己搭貴，肯定係一家一齊搭廉航噶嘛。咁最慘咧，你就要攞好多 skin care， 可能你又要攞保濕啦，攞洗面啦。攞lotion 啦、面霜啦，咁呢一款就係太空膠囊嚟噶嘛，佢同嗰個大牌子一樣噶啦，佢係 all in one 嘅，即係你一粒就等於晒，唔需要再搽面霜，唔需要再搽精油，唔需要再搽嗰個叫咩安瓶，咁啊一粒就搞掂噶啦。咁你話如果去旅行嘅話，呢一個就係懶人必備嘅，咁你話即係如果去旅行，你一粒就已經係搞得掂啦嘛。咁你又唔係喎，喺屋企喎，屋企咁你梗係要搽，一定係要搽精華啊，跟住搽面霜啊，咁令到你皮膚狀態去到最好噶嘛。但係如果去旅行嘅話，呢啲咧基本上懶人必備噶啦。你有7日，你就帶7粒，用完你係回程嗰陣時係冇咗，唔需要再帶面霜，唔需要帶精華，乜都冇噶啦。咁你就一粒就1日咁啦。好，下一個 product 啦。係啦，原來佢一個係眼嘅絲林啊，可以搽面，可以搽呢個眼仔。咦，佢個盒咧，我啱啱見，係喎。嗱，呢一款亦都係，因為佢哋同一個系列嚟噶嘛，亦都係有買一個送一個，而買2 set 以上咧，佢亦都會送翻一個白番茄面膜俾你，咁一盒就有5片嘅。呢度自己嚟買咧要300幾蚊嘅，咁一定唔會傻豬豬自己嚟買噶啦。咁嗱，呢一款咧，佢就係個眼霜嚟嘅，佢又係眼霜，又係個絲林啊，面嘅絲林啊。咁就佢，所以呢個品牌佢得幾個 product 啊咋？佢得幾個 product 就係你見佢 product 唔多，淨係得2、3款就可以搞掂晒成塊面噶啦。咁嗱，呢一款咧，佢又係眼部嘅精華。即係你可以愛嚟提升翻你隻眼嘅嗰個叫咩垂聚感啊，同埋提拉咗佢，同埋咧如果你平時係好多皺紋嘅魚尾紋嘅，你都可以用佢。咁嗱，呢一款咧就係專貨眼周，你愛嚟做機都得㗎喎，即係如果你有一啲機咧，你可以愛嚟震埋佢都得㗎喎。咁嗱，佢咧就係愛嚟深層保濕啦。下先，咁一日係咪要用2粒？啱喎，早晚用喎，唔好意思啊，一日係用2粒。我啱啱喺度諗，啱喎，一日用2粒，因為你朝頭早同夜晚啊，一日2粒，你就代替咗即係代替咗 lotion， 再代替咗精華嗰啲噶啦。好啦，呢一款佢同啱啱嗰款咧最大特點咧，就係佢多咗3個成分。啱啱嗰款一樣噶啦，佢亦都有呢個波色因啦。蜜葛硫因啦、伊克多因啦，跟住亦都有呢個白池花油啦，亦都有三肽1同埋三肽8同埋7肽4同埋7肽6嘅。咁佢多咗啲咩咧 Kelly？ 佢多咗呢個葡萄籽油，多咗呢個玫瑰花油，多咗呢個橄欖油，同呢3款油喺裏邊嘅。咁佢嘅主打愛嚟做咩嘅咧？就係愛嚟去油嘅。呢3款嘅我啲叫精油啊，佢係完全採用100%嘅精油嘅。咁你就有冇聽過以油養膚？我近排都試緊，以油養膚，所以你會見到我啲皮膚咧最近個狀態好好，因為我刮緊嗰個用緊油去做按摩啊，咁就真係有成效嘅。個原因係咩咧？我之前咧有少少呢啲位啊，個眼泡泡得好勁啊。咁我有諗過咧，跟我韓國個朋友仔就問我，喂，你要唔要去？而家有個科技咧，就係愛嚟幫你去抽走佢。咁後來咧，我就去咗影咗相俾個醫生，真人真事。個醫生竟然同我講話，你唔使做喎。我問佢點解啊？我個眼袋呢個位都好泡泡眼喎。佢話你呢啲咧係叫做虛拍虛，即係假泡泡眼。咁佢話你咧平時咧透過刮痧，所以我有個刮痧嗰個棒喺度噶。我唔知上次我咪影俾你睇嘅。佢話你通過刮痧，咁佢就叫我咧原來要用陶瓷嚟刮噶喎。
佢話用陶瓷咧係最好，所以我喺日本唔係喺韓國咧係買咗個陶瓷嘅刮痧，但係咧就用油刮。佢話咧唔可以用 lotion， 唔可以用精華，一定要係用油，即係面呢啲咁面部用嘅使用嘅油，因為咧如果普通嘅油咧，佢個分子太大啊，佢就會令到你會起嗰啲一粒粒啊油脂粒。咁你一定要用分子好細嘅精華油，咁就貴嘅。我知係買咗成600幾蚊嘅，600幾蚊嘅。咁我就係唔係喺佢度買嘅，佢推介俾我，跟住我自己上網分析邊支最好。但係我覺得我今日見到呢支，我覺得見到個價錢，我覺得係華誼人生平到，係平到華誼人生。我知係韓國嘅，我同你哋之前有分享過。咁嗱，呢一個今日係可以愛嚟做埋面部啦。可以愛嚟做埋隻眼仔啦，跟住之後咧，亦都係等陣成條頭髮啱啱扯咗佢出嚟添，由佢唔好理佢。咁可以做埋面部啦，可以做埋成個嘅，甚至你會見到咧呢啲位咧，你推完之後咧，你就會順呢啲位啊，會冇咁拋啊。但係我自己主打咧就推2個位嘅啫，就係我而家隻眼呢個隻眼同埋呢一個法令紋。咁我因為我懶啫，其實我呢個位都有推嘅。呢個位都有推嘅，因為咧個醫生就話咧，原來推完眼下周咧係要推埋眼上邊嘅喎。佢話呢2個位咧，佢哋個淋巴同埋佢哋個嗰個穴位咧，都係同一個嚟嘅喎。即係你唔可以淨係推呢一個位嘅喎。如果你哋自己如果用呢個精油去推嘅話咧，記得推眼袋、黑眼圈嘅時候咧，順帶一定要推埋眉骨喎。咁佢就會成隻眼精靈晒啦。但係好平啊！今日簡單啲講啦，今日買1送1，呢支嘢圍到好抵。好，小編俾個關鍵字100支啫，我哋得100 set 嘅啫，100 set 嘅啫，全部都係咁嗱，好平啊！呢一個你係買到你就賺到噶啦，你睇下，佢哋平時喺診所幫人哋愛嚟推機噶。佢哋平時咧用呢一支咧係幫佢做埋推機㗎。佢油裏邊嗱，你見到啦，我啱啱係用咗佢個膠囊噶嘛。呢一隻手記唔記得？用咗佢膠囊，我係冇攞個紙巾抹過噶嘛。而家我試埋佢支油俾你哋睇，咁你就知佢有幾吸收。總言之，佢今日買1送1，圍到100幾蚊啫，圍到100幾蚊就有啦。咁你見到啦，好嗰個流動性好好噶，見唔見到佢個？佢你聽唔聽到跟住想講嘛？佢你咧，如果滴喺隻眼度咧，你每一次咧1滴至2滴好啦，唔需要多嘅。呢一支咧夠用你半年噶啦。如果淨係貨眼啊，淨係貨眼夠用半年。但係我會叫你推埋嗰個法令紋，因為佢可以深層去紋啊。如果佢可以做到深層去紋，佢哋自己你見到啱啱俾你睇張相啦，佢哋會用部機幫佢哋做噶嘛。其實你用刮痧棒都得噶，或者你屋企如果係有美容機咧，亦都做到噶啦，亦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嘅。咁你就可以愛嚟刮眼仔啦，或者係個眉骨仔啦。因為如果你眉骨嗰個位咧係防止一個眼皮下垂啊。呢一個係整容醫生同我講噶，因為我哋上次去嘅時候咧，我同靚女老細就貪靚啦。靚女老細，因為我同佢成日都會傾噶嘛，我哋成日都話，如果我哋後生幾年嘅，我哋喺度話，我哋係豐胸啦，豐到個，跟住豐到大啲，咁咪好如果我20幾歲啦，跟住我哋成日喺度玩呢啲咁嘅，咁我哋真係好認真咗，去咗韓國間美容院，因為我哋朋友開嘅，咁我就問佢啦，咁我 friend 嚟噶嘛，我話喂，我個眼袋有啲大，你覺得我有冇一啲使唔使抽下啲嘢啊，或者咩啊？跟住之後，因為我純上自然嘅，你叫我打嘢入去咧，我又未必會。跟住佢就同我講，哇！但係你真係唔使喎，你呢啲係用手法就可以去趕，即係整得走嘅嘢嚟噶咯，冇必要去因為而家微創，我唔知你知唔知道咧？我本身屋企人就係呢一個眼袋位咧比較大嘅，但係原來係微創嘅，就可以幫你抽翻去，令佢去平滑咗咁啦，即係幻想係平滑咗。咁但係佢就同我講，原來我唔使，佢就話你每一日係穴位解決咗件事，因為佢話我係水腫叫泡泡眼，係啦，因為佢講普通話嘅，佢話我泡泡眼，咁你就用手法就可以去處理到啦。咁嗱，記住喎，今日啱啱3個 product 嘅啫，佢呢一個系列咧係得3個 product，買2組以上，任何2組以上，全部都再送白番茄面膜，全部都再送5塊嘅白番茄面膜，每一塊係30 ml 啊，30 ml 嘅精華，同埋每一
快等於做咗一次 facial，等於做咗一次 facial。睇下先，好壞啊！而家38E，我同眼靚女老細好中意講笑噶嘛，即係我哋話後生，即係我哋有時又見到，有時我哋有啲，我有個台灣朋友咧，佢係真係隆咗胸嘅，咁佢好 power of 自己隆胸噶，咁嗰陣時咧就全 A 嘅。全 A 嘅，我最記得嗰陣時，我同佢傾偈啦，就喺美國嘅，我同佢傾偈，我話哇，我話你佢隆得好靚噶，我哋直頭係會一齊揀嗰個形狀，即係我陪佢一齊啦喺度揀啦，有我啲 friend 有男仔女仔一齊坐喺度揀，跟住佢就會俾佢即係俾佢哋摸下，即係我喂你睇下呢個質感舒唔舒服啊？咁佢隆完之後咧，佢係 model 嚟嘅，真係好靚啊，真係隆得好靚。咁我陣時我對我開頭啦，嗰陣時即係可能20零30歲咧，我對隆胸係有一個反感嘅，因為亞洲啊嘛。但係到我30幾歲嘅時候，見到佢嗰個自信啦，嗰個美啦，咁我會覺得哦，都唔係啊，最緊要佢自己中唔中意啫，佢自己中唔中意嘅啫。咁我會後來見到佢而家生活美滿啦，跟住又好靚女啦，咁我會覺得 OK 嘅。咁最緊要佢中意，但係我自己咧就好似整容我即係我 friend 係做醫美噶嘛，佢就同我講啦，佢話咧有時咧你打啲嘢入去咧，或者係做一啲動一啲手術咧，最驚咧就係過後之後老咗之後，佢唔可以喺你個面部度做分解啊，佢分解唔到嘅話咧，你個面咧就會有啲好似呢個位脹咗出嚟，呢個位就咩？佢話所以盡量咧，就算佢即係因為我係佢朋友啦，好熟嗰啲朋友咧，佢其實係唔建議咧，你喺塊面裏邊咧注射啲嘢落去。佢話因為而家其實係真㗎，而家咧好多醫美品牌，你見佢攞嚟幫你做機，其實佢就係可以做到咧塗抹式就可以改變你嘅凹痕啦，改變你嘅斑點啦，改變你嘅皺紋啦，所以冇呢個我自己覺得如果你唔係話真係好有必要性嘅話，就真係冇必要做嘅，呢樣真嘅，寧願買啲 skin care 去養好自己嘅皮膚。inset 你擔心之後你個即係你吸唔吸收得晒啊？你吸收唔晒嘅話，佢有機會咧係殘留咗喺你個皮膚上邊咧，咁佢就會唔走啊，咁你就會好僵硬啊，係啦。咁嗱，依款就唔使啦。推油有個好處，推面嘅油，推眼部嘅油，佢個分子好細，佢可以幫你去到個紋之外，仲可以幫你提升啊。將成個面型啊、眼型啊完全得到提升，所以依款極之推介你哋，平平地仲要買一送一，圍到100幾蚊啫，你買2 set 嘅話，佢仲送埋一個面膜俾你，即係圍到幾錢？超平，圍到100蚊鬆啲。如果你購埋個面膜啊，係喎，仲有小樣送喎，仲有翻佢個呢個叫咩啊？冰感防曬，仲有翻去冰感防曬送俾你，所以3個嘅啫，佢成個系列就係3個啫，因為佢醫美品牌咧，佢唔需要多，佢3個就已經係解決晒啱啱你所有嘅嘢啦。好啦，等咗好耐啦，大家好，唔該晒你。你想我下一個系列我哋介紹咗金裝先係咪？嗱，下一個系列介紹咗金裝阿魚子醬先啦，好唔好？柏金魚子，佢哋上次係你哋上次大叫翻單嘅，嚟啦，我個柏金魚子啦，我 drop 翻份嘢過嚟先。嗱，呢一款咧就係大家都用過佢噶啦，跟住之後你見佢咁華麗嘅包裝啦，大家都用過佢噶啦，亦都今日有半價。你見到佢淨係面霜你都嚇死你，係勁大支啊！佢支精華，你睇下係勁大支啊！呢個係佢個眼霜啊！佢個眼霜係 super 大支啊！咁呢個就係一年四季啊，一年四季都用得嘅。咁嗱，等我陣啊，俾翻 drop 翻少少資訊俾我先。我唔記得咗總編喺邊度俾我添。總編啊，你喺邊度俾我㗎？嗰個哦，揾到啦，我揾到啦。咦？我揾唔到嘅，總編啊，你喺邊度俾我㗎個資訊？我見你 delete 咗嘅，我又揾唔翻咯，我又要靠你喎。好啊，你可唔可以 drop 俾我啊？好啊，你Air drop 俾我得唔得？我想 drop 落去個 iPad 度。誒，你冇得用 Air drop 㗎噃。
WhatsApp 咦？但我啱啱見到阿總編係有俾個檔案我嘅喎，點解我而家唔見咗嘅？我唔見咗個 file 喎。總編啊，你啱啱有俾一個品牌個 file 喎，但係你 delete 咗喎，我而家打唔翻開喎。好，我 AirDrop 過嚟先。我要校咗我佢個 display 唔好熄先。你可唔可以幫我教你一個 display 唔好熄咗佢？跟住我而家 drop 過嚟俾你先。可能你要收咗我份嘢先，你要開咗佢先。抽個獎仔先啦，趁呢個咁開心嘅時光，總編幫我抽3張50蚊現金券啦。跟住之後我50蚊現金券，你今場買咗嘢咧，佢會退翻俾你嘅，即係退50蚊俾你嘅，係啦。驚咗一陣，即係咩意思啊？捉唔捉到啊？你個 iPad 叫咩名 ？OK， 唔得喎，我得啦。我睇下先。抽個小獎品先，原來係私底下 send 俾我嘅，我喺群組一直都揾唔到喎，我喺個群組度有。嗱，今日亦都因為適逢佢個雙11啦，不過比如幫我打小編你想，唔係總編你想打咩字啊？我哋打雙11啊，不如幫我打雙11，抽翻3位粉絲，抽翻3位粉絲，好。唉，飲啖嘢先。我好想知道阿展鵬點解叫展鵬，等我落咗播問佢先。我落咗到我又幫我打雙11，雙11嗰個1係阿拉伯數字嘅1啊，阿拉伯數字嘅1啊，係啦，阿拉伯數字1。好嚟，咁好啦，呢一個品牌到底有幾勁咧？咁佢咧已經咧喺英國啦本土裏邊咧，佢銷量咧都已經有3000間分店㗎啦，咁亦都好深受呢個明星啦，同埋佢哋個英國個 PW 嘅佢 PW 個集團出嘅，佢哋製造商咧係皇室啊，係皇室御用服務商之一嚟嘅，即係佢呢個濕條紋咧，呢個 skin care 咧係皇室成員，佢哋都用緊㗎啦，亦都咧得到咗咧紐約啦、倫敦啦時裝雜誌周嘅策略合作夥伴之一啊，咁佢亦都係被推介嘅品牌之一嚟嘅。分別有咩介紹過去啦？佢就係每日叫做每日嘅鏡報啦、富豪雜誌居民啦等等啦，咁亦都攞咗獎㗎啦。呢一個研發咧，而家呢個系列啊，你哋而家買緊呢一個系列咧，係攞咗獎㗎，係得到咗擁有咗呢個英國最先進現代研發基地，以及來自世界各地嘅研發團隊，去達到醫美級嘅，得到咗歐盟認證。咁你見到啦，呢個就係佢個 GMP 證書啦，呢個就係 GMP 證書啦。咁跟住呢啲就係佢個啲明星啦，你會見到啦。呢個就係雜誌啦、明星啦，佢哋去都有推介過呢個品牌嘅。咁好啦，啱啱講到啦，咁究竟有冇咁勁啦？咁首先咧，佢係由呢個英國皇室御用嘅大廠啊製造出嚟嘅，所以全部都係 make in 英國嘅 England 嘅。咁跟住佢亦都有一個佢創造咗好耐噶咯喎，佢喺1948年咧已經係有呢個品牌噶啦，所以而家喺市面上咧已經係好有呢個咩盛名啊！咁你見到啦，呢一個咧就係英國劍橋市長啊，親手咧就俾一個榮譽佢啊，俾一個證書同埋榮譽佢啊。好啦。跟住之後，我揾翻呢一個系列先。嗱，今日都係買一送一啊！今日係買一送一。咁呢一個咧，你而家見到金光燦爛呢一個咧，佢裏邊咧含有咗呢個柏金啦、魚子啦，同埋呢個愛鼻體嘅，所以佢就係好有效，同埋好有效咁去抗衰老啦、除皺啦、
同埋去色斑啦，呢個系列都做得到。咁平時如果 L 字頭辣咩嗰個品牌咧，係天價嚟㗎，係天價嚟㗎啦。咁今日你係1/10嘅價錢，1/10嘅價錢就買到，哇！佢依個利潤正常係冇主播會咁遠飛過嚟嘅喎。嗱，因為我哋買到好平啦，佢其實個成本好高啦，我哋個利潤係好低嘅。我啱啱先睇到，哇！原來佢個利潤係好低嘅，即係如果正常人嘅話，機票錢都有機會蝕埋㗎。咁但係今日好平。嗱，今日亦都係做買一樽送一樽嘅，咁我就介紹咗佢支精華水先啦，介紹咗佢支呢個神仙水，呢個係魚子醬神仙水先，呢個係魚子醬神仙水，咁有咩咁勁咧？如果你喺 local 自己呢度買嘅話咧，係要價值咧38蚊。歐羅即係380蚊，咁但係你同我哋買咧就好平，今日買1送1嘅。咁呢款咧就係已經係升級版㗎啦，即係已經係我哋2月嚟嗰陣時應該係舊版，呢一個咧就已經係最新嗰個版本嚟㗎啦。咁佢裏邊咧就加入咗愛鼻涕啦，加入咗呢個柏金啦，咁你知柏金而家好貴，金價幾貴，咁亦都有魚子醬喺裏邊啦。咁佢主打愛嚟咩嘅咧？就係愛嚟抗衰老嘅，愛嚟抗老嘅。愛嚟保濕嘅，愛嚟去紋嘅，愛嚟去色素嘅，即係你啲斑斑點點嘅。咁啱啱講到啦，點解大家成日都咁追捧愛鼻涕咧？愛鼻涕咧，其實佢個修復能力啊，佢個修復你個毛孔啦，修復你個皺紋嗰個能力咧，好強嘅。以前咧咩嘅公司先會用咧？去到醫美噶啦。以前咧，你成日都聽愛鼻涕咧，你淨係會喺個醫美診所，佢哋幫你去使用喺你個塊面度，幫你敷面膜啦，幫你推面啦，幫你做肌啦，咁亦都會加入咗愛鼻涕嘅。但係而家愛鼻涕嗰個成分啦，好細，佢已經係可以直達到你底層6層啦，係直達到你底層6層啦，所以咧就係可以做到塗抹式啊。塗抹式就可以改善嗰個皮膚，咁呢一款最好係咩咧？喂 Kelly， 我好過敏㗎，點解阿峰叔叔佢咁中意用魚子醬啦，咁中意用愛鼻涕啦？佢係好過敏㗎嘛？恭喜晒！嗱，呢3位粉絲咧會得到50蚊現金券，咁你今日購買任何產品咧，我哋都會退翻50蚊現金券俾你嘅。咁好啦。啱啱講到啦，點解阿峰叔叔咁中意用有愛鼻涕啦，亦都有柏金成分啦，就係鄭玲老師嗰個柏金啦。個原因咧，柏金嘅成分咧可以幫你係一個天然啊，係一個天然嘅防腐劑，即係全天然嘅防腐劑，佢係可以減少你個炎症，可以修復你嘅皮膚損壞，無論空氣我哋嘅污染啦，即係我哋個空氣咧裏邊有塵埃啦，佢會破壞我哋嘅皮膚嘅屏障啦、太陽啦，又或者係隨住時間嘅衰老啦，亦都會影響我哋屏障。我哋個屏障受損咗之後，我哋就會開始過敏啦，我哋就會開始出雀斑啦，我哋就會開始有皺紋啦，我哋就開始老化啦。咁就係因為我哋個屏障。咁佢呢一款咧，佢就係有高效去修復你屏障啦。減少你個炎症啦，同埋你話喂 Kelly， 我冇乜紋噶，但係咧望落去個面咧就係乾巴巴，咁就因為你個蛋白質，你個骨膠原蛋白咧自己生唔到出嚟。我哋隨住年紀大咧，以前 BB 咧，你摸佢個骨膠原咧好有彈性噶，但係隨着年紀大之後咧，我哋個骨膠原係唔會自己生成到嘅，就要靠服用啦、塗抹啦。去幫我哋刺激翻個骨膠原，甚至係飲啦。咁但係飲咧係對身體裏邊有幫助多啲嘅。咁但係如果塗嘅話咧，就係最即時可以幫我哋個皮膚補充到骨膠原嘅。咁呢一款亦都係可以幫你去促成你個骨膠原啦，提升你本身愛鼻涕咧有一個魔力嘅。點解你哋去醫美診所或者你去美容院，佢哋會用愛鼻涕先，跟住之後先幫你做其他 treatment 咧？因為愛鼻涕本身咧就係一個磁石咁嘅，如果你用完愛鼻涕嘅，譬如好似你而家用完呢個愛鼻涕嘅水啦，
呢個魚子醬嘅神仙水啦，佢會幫助你去吸收其他嘅其他嘅 skin care， 即係你用完佢，我再用精華，佢就會幫你去令到你嘅精華容易啲吸收，令到你個面霜容易啲去達到你個底層裏邊。咁呢一個就係點解大家近年不停咁去追捧佢啊。咁好啦，啱啱講啦，佢個白金有咩咁勁咧？佢個白金本身咧就係一個天然嘅防腐劑啊。因為而家咧有好多品牌咧，其實有啲細品牌啦，佢哋會加入防腐劑，就其實我個防腐劑咧係人體可以排走到嘅，但係有個唔好嘅好